我哋嘅設計概念其實係嚟自於嘉咸市集啦。咁我哋亦都有親身行過一次嘉咸市集嘅。咁啊，呢班學生咧，今次去做呢啲嘢咧，就相當好啊！比過往幾屆都係最好咁教嘅啦，係。呢啲製作啊，呢啲設計啊，或者我哋影一啲相啊，係最好係得一個好事得啦。好，多謝各位。設計嘅理念就係咧，想好似以前咁樣咧，即係以前啲豉油啊嗰啲，為咗好似睇啲同埋中意學咧，就攞啲報紙啊咁包住佢。